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又刷小馬寶嚟㗎，因為全部都係隨形衫。點解咧？原本你哋都知我會淨係買單一包或者買所有同一款嘅咧，因為我買咗依個小馬寶嚟卡嘅卡冊，跟住佢再送呢幾包卡嘅。做贈送品啊！跟住今次我哋都會有個卡為呢個新嘅車仔啦。跟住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拆。跟住我哋就試咗第三包先。唔該有好卡，唔該有好卡，唔該。全譜啊！雙頭狗。跟住珍奇高，但係全部呢啲卡都有啦。走，再有最尾呢個包先啦。唔該有個卡位，唔該最少有個 SC 俾我啦。或唔係最少俾我個 SSR， 有個紙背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再睇我瑞龍 BB 嗰陣時啦。跟住仲有個唔知道邊個，總之我呢張卡我就仲未有嘅。有兩張鋪卡，唔係 N 卡，你拆晒先好睇啲卡位啦。今次就唔該有個 U 啊，唔該要個 U 啊。哎呀！好睇下先，紫月 N 卡，我幾張啦？今次唔該一個紙背，或者咧白背，呢兩張就得㗎啦。唔該，哎呀！3包全譜，謝晒。N 卡，全部依家都有啦。個 SSR， 哎呀！全部都重複晒，除咗依張，其他都重複晒，冇乜心情啊！今日仲淨係得嗰一張上咗個卡座咋，我仲特登買咗個新嘅卡座俾佢坐入去，冇乜心情啦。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下先。如果我去到200個訂閱仔咧，我咧就應承咗大家話咧，我會去香港這裡買晒所有嘅卡，每樣1包。但係因為香港仔我成日去嗰間咧，就生意唔好，所以就冇咗啦。所以我哋就轉一轉地方，即係話唔理我去邊笪地方，總之有齊所有嘅卡就得啦。好，咁今次條片就真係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仲想睇我刷小馬寶嘅卡，
就訂閱啦。我仲有個叫刷問號卡啦，就差唔多每款卡都刷嘅。如果你仲想我刷乜嘢卡嘅，咁就留言喺嗰度啦，喺嗰個掣紅色或者灰色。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麼麼噠。